Everybody, welcome to the Alex Show. Here we go. Let me know. Alex Go, everything in the rock. From time to time, nice and smooth. Can you feel the groove? And no stop. I'll be the man, making the plans. Hotel, show and tell. Listen up, baby, we swear. 空无一人的大街，想你的心情不转圈圈。哦，每个细胞都喜悦，是你拯救空白的世界。用力的相恋，快乐的想飞。只有你的名听起来那么甜，爱你的全部，让真心做主。就算下雨天，也要为你跳舞。贴近的感觉，距离的考验，有你的一切，我什么都不缺。We're gonna rock this town, rock it inside out. We're gonna rock this town, make them scream and shout. Well, let's rock, a rock man, rock, we're gonna rock till we pop, we're gonna rock till we pop, we're gonna rock this town, rock it inside out. Wow! 亞軍就由杜德偉奪得，大會司儀初時宣布佢喺總決賽嘅時候換過，但係稍後又宣布唔換。你哋想唔想知道其中嘅原因呢 ？Alex， 首先恭喜你到咗第2名。咁喺決賽當晚呢，就你進入呢個最後嗰5名嘅參賽者嗰時候呢，就好似司儀就宣佈話你換歌嘅。咁點解突然間臨時你又宣佈唔換，之後唱翻啊 Rock This Town？呢個理由咁樣，因為我哋嗰日喺女王大戲院啦，咁就有一次final rehearsal， 咁就有一個佢因為歌咧就需要一個 syndrome， 咁就配合對 band 啦，就做一個 fact 出嚟，就好似嗰個唱片咁樣。咁就因為我跟個聲音唱嗰陣時咧，覺得有啲唔舒服，同埋加上我以前未正式喺 QE 咁嘅地方唱過中文歌，咁我覺得好唔舒服，所以我改翻比較有信心啲唱翻第一隻英文歌。咁我哋睇你決賽當晚表現得好好啊！咁你究竟實際上自己嘅嗰時嘅心情係點樣嘅咧？我嗰時心情好緊張啊！臨出場之前咧，我心差唔多跳咗出嚟咁，但係咧出到去咧，見到啲觀眾咁熱烈啦，咁俾我好多信心啦，咁我出咗去之後，我乜都唔記得晒。就係咁一路唱。咁以你本人嚟講啦，咁你自己對於自己當晚嘅表現啊，覺得點？我覺得我嗰晚咧，因為我朋友佢錄咗少少帶啦，睇翻啦，我覺得我台風有好多都係唔成熟嘅地方。咁技巧上咧，我諗標準嚟講有好多地方都可以改進。咁你以前有冇參加過同樣嘅歌唱比賽？有啊，我舊年又係喺 QE 參加過一次歌唱比賽。咁你可唔可以將你今次同上一次嘅比較咧？你自己覺得點樣？我覺得我上次咧，我覺得今次嘅表現咧，我就滿意過上次，因為我舊年揀嘅歌咧，就純粹想迎合大眾口味啦，就比較慢啲同埋好聽啲，咁就咁 most of the time 我都係企喺嗰度唱咁樣，冇乜颱風可言。咁就今次咧，我見今屆嘅水準咁高啦，同埋每一個人都有自己嘅風格，同埋歌路咁廣闊，有中文歌、英文歌、快慢咁。我心諗，不如唱一隻我自己真係中意嘅啦。咁我好中意，本人好中意 50 嗰啲 rock and roll 嘅。咁我諗住或者揀一隻 rock and roll 唱。咁點知一唱咧，我就好中意，同埋我可以做到我中意想做嘅地方，喐嚟喐去喺個台度走嚟走去咁樣，我好 enjoy。所以我覺得咧，今次做得好過舊年，同埋我自己都即係好玩啲咯。咁你有冇正式跟過啲歌唱老師學嘅咧？冇啊，我從來未跟過師傅。
純粹都係自己聽唱片跟住唱片唱。咁你平時中意唱啲邊一類嘅歌？我咧比較中意，我都係中意唱啲慢嘅歌，但係honestly 講句咧，我覺得我唱慢歌嘅水準都係唔夠，因為慢歌標準嚟講啊，好多地方咧，你用氣啊，同埋你把聲啊，你用喉嚨啊嗰啲地方要好穩定。咁或者我自己練下添好。咁中唔中意唱下廣東歌咧？中意啊！我呢排比較成日聽廣東歌，因為我本來原本歌唱比賽揀第二隻係中文歌嚟嘅，咁我呢排咧就忙喺度揾歌揾中文歌，所以我聽咗好多中文歌，我都好喜歡。Slam to the next jam, to the next jam. Yeah, we got it going on. Got it going on, got it going on and on. Rocksteady, legendary. 有你的项链，快乐的像飞行。只有你的名听起来那么甜，爱你的全部。真心做主，就算下雨天也要为你跳舞。接近的感觉，距离的考验，有你的一切，我什么都不缺。心甘情愿不顾一切，浑身结束快乐的沦陷。有你在身边，满足的撒野。真的让我只想爱